Hello，又係我。架羅啊揸咗4000幾公里咁啊，上個禮拜打咗去皇冠咁做一次首次嘅汽車檢查，咁咧已經做完。我而家行緊去皇冠，就係前面嘅啫。咁啊，去攞翻架車，咁就睇下有咩跟進啦。咁啊，等大家講下佢 check 咗啲咩，睇下有冇咩特別事項。5 minutes later。好，大家好。咁啊喺豐田攞完車，依家我揸我架車翻屋企停車場噶啦。咁今次係首4000公里啦。咁啊新車檢查連換油啦。咁油係唔包嘅。咁我另外俾咗1300蚊去做一個換油。咁點解話喂換油呢？咁其實第一次嗰個即係佢新車落地啦，咁第一次咧佢嗰個 engine 佢裏面咧都有多嗰啲磨合啊，叫做磨合啦，咁啊可能有好多雜質啊咁啊成，所以咧基本上你第一次去檢查嘅時候，你基本上3000公里要放咗佢，跟住去換一轉新㗎啦，因為嗰啲油雜質太多，咁嘅雜質嘅意思就係因為你車頭好多嘢金屬啊磨合啊成啊，咁嗰段油你係一定要放咗佢嘅，所以你係冇辦法走，係啦。咁皇冠俾咗個 label 我就12300公里，咁就去喺呢個年尾係啦15號，咁就去做一次換油嘅。咁我諗我依家用車嗰個頻率啦，咁基本上我好快會到呢個數，咁所以我應該會喺呢個時間，我會跟佢個日期去做去翻去做檢查咯。但我應該喺呢個我應該到咗呢個里數，我就會去坊間去換一次油先，係啦。咁可能1次或者2次都唔出奇，我都未知，係啦。咁就佢啊 check 車佢有份 report 嘅，咁話俾我聽佢做咗啲乜嘢啦，咁樣啦，係啦。咁有份 report 啦，咁我自己嚟講咧，就係佢即係我依家攞咗車啦，我 feel 到佢係應該幫我攝咗迫力嘅，或者佢即係喺迫力上面係搞過咧，因為我踩落去個感覺係即刻唔同咗。咁胎氣嗰啲啊唔使講啦，咁嗰啲其實我哋自己都做到嘅，咁佢幫我做埋，咁當然好啦。咁同埋佢出完車之後做咗一次做咗車身清潔啦，我 feel 到係啦。咁同埋做咗個吸塵咁樣，咁感覺良好嘅。係啦。佢咁嚟緊，如果喂2次 free 咗之後點算咧？咁其實佢皇冠都有啲有啲 packing 有啲 package 啦，係做關於呢啲車身維修，因為其實佢佢嗰個車嘅保用啦，即係5年10萬或者10萬公里到先，睇下邊個到先啦。咁基本上佢有個 requirement 就係你 keep 住要有一個車輛檢查嘅動作嘅。咁佢 free 頭2次，咁之後都要自己俾錢。咁佢有啲 package 係關於呢啲嘢嘅。咁佢個即係依我頭先同維修部咁樣去傾咧，其實佢個要求都係我每年要見到你架車2次咁上下咯。咁即係你半年要去1次。咁理數嘅時候，佢話都係睇下你可能就即係佢都建議，可能你理數咁密嘅時候，你就坊間侵一轉，跟住翻去再換一轉咁樣，係啦。咁呢個係佢個建議嚟嘅。咁如果你個里數冇我咁去得咁快嘅話，咁其實你譬如買佢1年2次嘅 package 咁樣去 keep 住個 warranty 就應該 OK 㗎啦，係啦。咁我分享係咁多，如果大家有嘢想問，留言俾我，咁我
見到我就幫你解答你嘅疑難。